嗱，咁啊，琴日講話比賽啊，係咪先？睇下邊個啊湊揈比賽啊，邊個快啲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你啊水蝴蝶啦先。琴日又打得，今日又打得，今日仲要啊幾準時，8點鐘起身，真係準時。咁啊，啱啱11點鐘啦，過完啦，打完啦，咁啊到目前為止，一隻都係呢42啦，合晒㗎啦係咪？合晒啊！一隻都冇留。咁啊42，咁啊佢哋極運仲差幾多隻？99減42，90減50，唔係50，唔係2啊嘛，係咯57隻，係仲差57隻。咁啊，哇！仲要一半有多喎，嗰隻嚇，一半有多57喎，頂到下一次又唔知個水蝴蝶就唔知幾時就食嘢啦。再捽。點解你下定決心無啦會初頭話咩話左刺咁樣？見到而家左刺太難。佢因為衰咗咧，而家月餅少好多月餅，個月餅抽唔到嘅。嗱，第時啊，整啲極運出嚟，即刻打晒啲咩塔斯啊、咩龜啊，成咁全部極咁啊，開晒咁樣，叉臭餅嘅，臭餅嗰啲又唔知左刺得唔得添啊！影晒。嗱，咁啊，頭先條片拍咗啱啦，老兄到目前為止捽水蝴蝶，又轉移目標啦，捽水蝴蝶啦，咁啊撳完咗啦，先冇咗啦，撳琴日啲券同埋今日嗰個關卡，跟住又唔知等幾時噶啦，咁啊係啦，咁啊佢已經捽咗到而家咧42隻，咁你而家又話捽咗一次啊嘛，準備咗一次幾多咧？睇下先。佢40幾運啊42，如果你左次咧？得12隻啫喎。咩多次嘅？得12隻啫。咁即係其實話已經你左次已經30運嘅啦已經。得12隻。咁啊，睇今次活動最尾今年睇捉咗隻舊極運出嚟啦，想唔想呢？嗱，如果捉咗極運出嚟咧，咁啊老兄嗰隻水蝴蝶有極運咧，咁我哋咧3個咧打嗰啲牽絆嗰啲龜券咧，嗰啲咩塔斯啊，我哋仲好多張未開未玩咁樣，咁啊嘣開箱，咁咪而家又打咩咧？咩？水超米券咩叫咩？嗰叫咩名啊？中秋咩啊？中秋咩不如歸甲？秋至不如歸甲。係咩？係嗰關先有月餅節㗎係咪？其他都冇啊，好少。嗰關有好多。